你小心啲啊！哎呀！哎呀！靚仔，嗨，靚女，係。喂，打多兩句。你嘈咩啊？死到臨頭，慳翻啖氣啊！你一打死我，咁我實唔放過你啊！好啊，如果你有命嘅，揾我報仇啦。不過我睇你冇。權哥，誒，權哥喺度開 party 啊！你嚟得啱啦。呢條死僆仔想做瓜我，你兩個死仆街，生就冇屎忽啦，有報應啊！幫我懟冧佢。唉，使乜用呢啲嘢啊？一腳伸佢落山咪得咯。呢條死僆仔揾支槍指住我個頭，好唔老禮噶，我點都要彈翻佢嘅嘢噶啦。你落唔到手，我嚟。唉，等我嚟啊！啲嘢咁粗重。啊！大家係一場同事。你唔使喺度踎喺度吹假慈悲，你一就即刻打死我！願主保佑你啊！好兄弟，我哋而家係同一陣線啊！公元2000年後，一股新暗湧力量萌地而生，只因國界轉移，新秩序、新勢力逆轉乾坤。為咗將深圳變成一個高度現代化嘅城市，增加香港地價3年後，呢條就係香港生嘅邊界。呢啲係黨中央最高嘅指示，明白未？咁對香港有好大影響。咁咪益晒你哋啲香港人咯，唔使600萬人逼喺個豆腐膶嘅地方啊，明白嗎？係啊，我哋就有多啲嘅發展空間，咁就香港好，祖國好，祖國好就香港好啊！喂，你講咗都口頭禪，我仲有啲咩好講啊 ？Sorry 啊，東伯，你乜都唔使講啦，落實執行就得啦。記住啊，呢件事保持高度之密，我唔想搞到香港秩序大亂。聽到未啊？係。我睇而家係大家講下正經嘢嘅時候啦。你有咩想講嘅就快啲講啦！我想講黑幫世界大聯盟盟主嘅問題咯。一向都係麻哥做開噶啦，你而家係咪唔信佢先？係啦，你咪覺得我唔掂先？梗係，而家係21世紀新人類嘅年代，做黑社會都應該要進步噶嘛。你做嘢嘅方式太保守啦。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
冇大冇細。你哋嘅手法一啲新意都冇，正所謂長江後浪推前浪，係應該由我呢種黑幫嘅人坐呢個位嘅。憑你何德何能啊？我將會係世界上最有錢嘅黑幫，有政治權力，淨係打實係冇用嘅，一把刀殺得幾多人啊？只要發動一場戰爭，就可以殺好多人。得把口，講掂我先啦。講掂你容乜易啊？你而家想搞啲咩先？想搞嘢？我想玩你啊！想玩嘢？冇錯啊！我玩死你都得啊！帶佢出去行家法。馬哥，我哋都認為天意盟嘅馬四海最適宜做世界黑幫嘅領袖，你識做噶啦。牙哥，你做咗咁多年嘅盟主，都應該好地唞翻下，唔係我邊有出頭嘅機會啊！我做領導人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。聽我講，世界黑幫喺我嘅領導之下，一定會發揚光大。飲杯。飲杯。點啊？有咩料俾我？你睇下呢度先啦。各大黑幫頭目都喺齊度，咁精彩料有排做啦。淨係開會啫，齋唔齋啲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再揾多啲料，同我跟下佢哋跟住會做啲乜嘢？唔係我邊有得做啊？冇問題啊！不過咁，條片做完之後我賣俾你係獨家，不過我要收20萬。放心啦，我咁大間《生果日報》，你驚我冇咩？係咁啊，係咁。呢一帶嘅山頭都係我哋嘅祖先嘅。我係九江街嘅，我要做阿頂，想同我爭，翻屋企玩波子啊！食懵咗你啊，做老頂，你幾大啊？問過未啊？我隨時 call 200-300人嚟啊！200-300人，你 call 到，我啊 call 到2-3千人嚟啊！2-3千人，夠 call 你咪 call 啊！咩啊？喂，啱好啊，行開啦！做咁樣做咩？仲彈開？誒，兩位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行埋一邊，俾我哋隻醒獅過咧？四路嘢同我彈開啦！喂，你講嘢都好串喎。你邊度㗎？我九江街嘅。九江街，九江雙蒸就聽過啦。喂，食咩？乜咁搭友㗎？慢慢先同你計。撇。走走起鼓啦！嚇，起鼓！我哋一齊裝住香，祈求列祖列宗保佑我哋。總之天下太平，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。咪嘈！你嚟做咩啊？我嚟做乜？喂，呢個種族我有份㗎，我係代表我老豆何權嚟嘅。喂，我記得好似你好多年冇嚟過㗎嘞噃。挑有七用咩？我嚟一鑊啊，都好過你嚟10鑊啦！如花，條三包冇人睇，啊！喂，呢度祠堂嚟㗎，搞埋啲咁嘅嘢，你呢度係咪有問題啊？祖先鹹濕啊，取埋咁多妾侍啊，邊有咁多妾侍仔啊？你做人咧就要 in 啲，聽下我啊，少嗱聲啊，嚇！你中意舞啊嘛，舞埋啲濕招舞獅啊嘛，你中意舞啊嘛？等你死咗之後啊，我同你日舞夜舞，去埋呢個墳度舞。挑，你睇下條女幾索，祖先見到啊，
都帶起我哋揾多啲啦，好過你喺度日冇夜冇，冇龍冇獅冇 Q 用啊！死老鬼！我係呢度嘅村長，我唔容許你做埋啲咁荒謬嘅嘢。你做埋今個禮拜啊！哎呀，收聲！你點可以咁樣同五叔講嘢啊？權哥你嚟得啱啦，你個仔啊，叫條女喺度跳舞啊，搞到池頭烏煙瘴氣，你話點收貨？咩啫？都帶埋條女嚟跳舞啊，多數益下總先啫喎！有冇搞錯啊？呢度係祠堂嚟噶嘛，加埋你講嘅嘢出嚟，俾啲叔父燒啊！走，快啲走啦！走啦！權哥，你咁多年冇翻嚟祭祖，今年咁有心啊？我見今日咁齊，我有幾句說話想向啲叔伯父老宣佈下。等等，你講啊！我而家隆重宣佈俾大家知，我爸爸何權將會參選今年鄉委會主席，到時希望大家大力支持。你哋記住啊，全部都要投我老豆票，支持佢。如果唔係打鑊你哋啊！各位鄉親，多謝幫忙啊！係啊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誒，大家唔好客氣，飲多杯啊！唉，老麥，我同你飲杯，飲杯。老麥，個何權突然間出嚟選主席，都唔知有乜居心。放心啦，佢搞唔到咩出嚟嘅。老實講，佢呢個人就心術不正嘅。佢今次出嚟選主席咯，唔使講，一定係有陰謀啊！話知佢有乜陰謀啊？我哋一定投你票嘅，放心，我哋實支持你做主席噶。多謝。咁啊唔係咁講啊！呢個何權啊，成日同啲黑社會勾結啊，唔選佢咪即係唔妥佢。使乜驚咁多啫？香港仲有黃花，佢同黑社會勾結，唔通係隻手遮添啊？哇，咁人齊啊，真好啦，夠熱鬧啊！誒，咩？有冇搞錯啊？食齋？誒，攞開佢！誒，換個盤嚟！快啲！快啲啦！權哥啊，你明知今日祭祖噶嘛，係應該食齋噶，你只係打爛我齋盤嘅啫。唉，齋乜鬼嘢啊？齋口唔齋心。隔離村嗰個議員啊，夠滿口仁義道德啦，咪一樣上大陸叫雞，俾人拉啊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，今日係我爸爸宣布參選嘅日子，希望大家唔好客氣，隨便食多啲啊！係咯，起飯啦！食啊！食啊！食啊！嚟啊！好好食㗎！喂，攞個碗嚟啊！入邊仲有啊！食啦！我幫你夾。起飯！食啦！阿叔啊，你喂坐低慢慢食啊！全部同佢哋換過晒，攞啲好嘢出嚟啊！係啦，真係好好食㗎，你試下啦。喂，唉，你食乜鬼嘢齋啊？冇營養啊！呢啲好嘢嚟啊！啊，大家食啦！喂，大家食多啲啊！聽到啦，我知道啦。OK，拜拜。我要食齋得㗎，呢啲正㗎嘛，點解？做咩啊？快啲食啊！唔好意思，有人揾我有啲緊要事，大家唔好係隨便食啊！如果食唔晒就搬翻去啊！食多啲啊！得隨便喎，食多啲嚇，起快。誒，老咁睇下，有金喺度喎，點算啊？係喎，五叔，有多嚿金喎。咦？點解有金喺盤菜入邊嘅？我明啦，佢想收買你哋，進行賄選，選佢做鄉委會主席啫嘛。五叔，你放心喎，我哋唔會收呢咁嘅黑金㗎，我哋一定支持你㗎。如果唔收何權啲金，會得罪佢嘅喎，手尾好長㗎。使乜驚啫？何權嘅金我哋係照收，但係就繼續支持五叔，咁咪掂晒咯。競選主席嘅事搞成點啊？幫主，你放心啦，競選嘅事我親自出馬，一定萬無一失。你要做嘅就係將啲唔值錢嘅地買晒翻嚟，我要將垃圾變成黃金。冇問題，
一定掂。呢次副對何強嘅表現充滿信心喎。當然啦，何權只係我天意盟一隻棋，我要佢成功嘅成功，我要佢失敗，佢就一定撲街。哇，咁講佢咪真係會幫你賺好多錢咯？到時你就係全台灣最有錢嘅人啦！只要我有錢，就做乜都得，可以呼風喚雨，甚至下一任嘅總統要做都唔難啦。哇，咁樣我咪可以做總統夫人啦！得啦，我明喎，唔該晒。而家我通晒水俾你，你自己知點做啦。楊 Sir，你放心喎，我實力係點你知嘅。除非我唔做，如果我一去馬，呢個主席個位我坐硬。你用咩方法去做，我唔會理。總之唔好咁過分，做出一啲令政府尷尬嘅事。唔會嘅，我喺度德高望重，只要我開一句聲，大把人俾面我，一定唔會令阿公冇面嘅。仲有啊，邊境會北移呢一件事，一定要保持高度機密。如果俾報紙都爆咗出去，盞大家冇人行㗎啫。淡定喎，呢件事我大把着數，喺度食我唔會喺度屙嘅。梁 Sir， 你放心喎，我死都唔會爆響口嘅。係啊，仲有事成之後，你知點做啦。我明。爹哋啊，夠鐘攞翻啲拔罐出嚟啦。唔好啦，爹哋。怕咩喎？我又唔係你親生老豆，我哋冇血緣噶。咁點都係父女關係啊嘛。唉，你世俗嘢，咪理佢。唔好啦。係啦，我叫你收嗰啲地，收成點啊？老豆，我辦事你放心啊，我已經 call 行晒把，啲人啊隨時 stand by 噶啦。但係老豆啊，你收埋咁多笪地，都唔值錢嘅。所以我話你梗係食飯食懵咗啦，而家就梗係唔值錢啦。遲啲香港嘅邊界向北移，為咗配合香港同深圳嘅商業發展，新界啲地就會變成市中心噶啦。咁老豆啊，山頂同埋中環呢？中環啲地種菜就得，到時我哋啲地咪變成黃金地段。做咗主席之後，新界嘅發展我知道晒，嗰啲爛地啊咪值錢咯。哇，咁我哋咪做咗大地主、土皇帝啊！唉，點啊？諗掂未？你睇到㗎啦，呢度咁好生意，我做得好地地，點賣俾你啊？你而家咁講法，即係唔賣啦，唔賣啊，即係唔俾面我老豆啦，係嘛？説話就唔係咁講，我都好俾面權哥，不過賣咗之後，我揾咩養家啊？幫我同權哥講聲對唔住啦。咁你而家即係企硬，唔賣啦，睇車啊！俾錢啊！俾條毛你咩？搞到周身都係死。搞錯啊！你個絲袋刨拗嚟啦！啊，咩嚟㗎？咁乸臭嘅？點啊，死老鬼！我都話咗你㗎啦，又話好生意嚇，一轉頭啫嘛，鬼影都冇隻啦！你睇下，你唔俾面我老豆咧，就係咁㗎啦嚇！諗清楚啊！唉，死老鬼啊，早啲養老啊你！整個絲袋刨嚟嘅交交震，優爺生冇乸教，整個冚家長來嘅。喂，老五啊！我個檔俾佢搞到成個廢墟咁樣，點做生意啊？何權嗰兩父子都離晒譜嘅。係咯，佢兩父子成日都蝦蝦霸霸，搞到呢度永無寧日。
你話點啦，五叔？冇錯係啦，村長，今次你幫我哋出頭啊！除咗你之外，冇人可以搞得掂何權嗰兩父子嘅。如果唔係啊，日後仲有好日子過嘅。得了嘅，唔掂噶嘛，咁樣。幫我哋搞掂佢啦，村長。好啦，先得啦。唔係喎，真係喎嚇。嗱，你哋一個二個講咩我都知道，你哋放心喎。香港仲係法治之區，係講法律嘅，唔到何權兩父子喺度亂嚟㗎。嚇，我已經同呢度嘅差人講好咗。點啊？佢哋一定會去查呢件事嘅，放心啦，仲有差佬睇住我哋噶，唔使驚啊！嚇，咁啊，你話事啦，咁點啊？李 Sir，村長，點啊？何權單嘢有結果未啊？未有喎，我哋仲查緊。唉，呢度係人都知啦，何權兩父子喺度搞破壞，危害村民。係啊，除咗佢哋兩父子之外，仲有邊個會咁做啊？係啊，係佢哋噶啦，拉佢哋啦，拉佢哋啦！嗱，而家唔係要你哋教我哋點樣去查案，唔係你話拉邊個就邊個，明唔明？冇證據啊嘛，嚇！何權兩父子啊，壞事做盡，佢啲衰嘢係人都知噶啦。啊！你咁都放過佢，你啲差人點做嘢㗎？好啦，差人做嘢有差人做嘢嘅方式。你唔可以咁噶喎。係啦，咁啊行咗去啊！李 Sir，喂，李 Sir，李 Sir 啊，要拉佢喎。咁即係點得㗎？再講啦嚇。一實。你睇下，個個鏡頭都係用命搏翻嚟嘅，20萬抵玩啦！老實實啦，你啲餅袋會唔會有第二個 copy 㗎？放心啦，我話明獨家賣俾你，又點會有第二個 copy 啊？我做嘢好鋪噶嘛。啲錢喺袋度啊，自己攞啊！多謝我老細，有錢就到下㗎，唔好四圍去啦。放心啦，我唔會代薄自己嘅，走先啊，老細。博住，餅帶到我手，仲毀滅埋添，絕對唔會有第二個人睇到㗎啦，放心。好。我嘅，跟住呢個啊，我嘅，大家慢慢飲啊！有咁多錢亂咁揈，不如捐俾教會做下善事。善事？而家咪做緊善事咯！你睇班友飲得幾開心，個個都喺度上天堂咁。唔好講咁多耶穌教我啦。邊度揾咁多銀啊？用條命搏翻嚟噶，黑金帝國乜你未聽過咩？都係唔好講咁多啦。你知我份人做嘢不嬲都好有專業操守噶啦。不如做個良好市民，同警方合作，培養有專業操守。唔好逼我啦，過幾日你買份7週刊睇下你要嘅嘢，咁咪冚唪唥都知道晒咯。靚仔，靚女，係。喂，打多兩句。姐你今次單 case 做得好出色。我盡我責任去做啫。
有另外一單大嘢要你去做。冇問題，係咩 case 啊？圍村黑金，有個叫何權嘅人喺圍村裏邊搞震，我想你去睇下。呢個人好難搞㗎，你要小心啲。何權？夾實啦，睇下佢哋係邊範嘅。使乜急啊？佢哋係邊範我知。嚟啦！咦，即係你？我知啦，你今次而家嚟揾阿爸？係啊，佢而家喺邊度啊？有好多嘢你冇理咁多啦。我知你為乜嘢而嚟。如果你仲當我係你家姐嘅話，你就唔好理咁多，快啲走。我今次係為公事而嚟，你咁樣係會妨礙司法公正嘅。我咁樣做都係為你好，你都係走啦。件事唔係你諗得咁簡單。如果你繼續咁樣落去，你只有自討苦吃。我一早就知啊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出嚟捱。好似你咁住大屋，每日大魚大肉咩？有好多嘢你係唔會明白嘅，終有一日你就知道我講啲乜嘢。係啊，我有好多嘢都唔明白，但阿爸對你咁衰，你仲維護住佢，你欠咗佢好多嘢咩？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！姐，好日唔翻屋企，一翻到嚟就嘈喧巴閉。你而家當老豆冇到啊？啊！何權先生，我哋係 ICAC， 今次嚟嘅目的係要你協助調查一宗用非法手段去收購地皮嘅案件，請你交出你哋公司嘅會議記錄。嚇！你個油瓶女啊！話晒我都係你阿爺老豆啊！你咁樣同我講嘢，你老母化？何生，請你講説話小心啲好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會即刻交控你妨礙司法公正、阻差辦公，兼且語言上對 Madam 構成性騷擾。咩叫性騷擾啊？我而家教緊女啊！性騷擾，食你老母！啊！真係估唔到個何權咁順攤嚇，會交晒啲文件出嚟啦嚇。香港就係講法律嘅，鄉下佬唔係大晒嘅，喺條村度做山寨王，無法無天。乜何權係你親戚嚟嘅咩？過去嘅事唔好再提。你睇係咪衰啊？做嘢啦！喂，睇住啊！哇！咩嚟㗎？淋到成身都係，撲街屎嚟㗎！哇！熱氣啊，咁乸臭嘅！喂，追啦！喂，等埋啊！喂！唉，好臭啊！你個臭雞啊！大板唔知掟啊！學人落嚟圍村玩，我就同你玩。你謀殺廉政人員，好大罪㗎！呢度係圍村啊，我就係法律。冧你哋啲仆街冇罪嘅，變做燒雞啦！淋下水。阿耀，收埋我打火機。八婆啊！你而家教我啊？我使唔使教我啊？而家我知你唔會聽我講，但係我諗，咁你又會。哈！你要兇我啊？啊！
你個死八婆啊！你而家幫外人想肥我肥我啊！肥我啊！死仆街啊！你想肥我啊？我話俾老豆知啊，同你分屍。你顧下你自己好過啦。喺選舉之前殺咗 ICAC， 萬一件事搞大咗，俾政府知道嘅話，你估我哋仲有冇運行呢？你胡言！嚟啊，走！阿妹啊，以後如果有啲乜嘢事，你都唔好再去揾何權。但凡同佢作對嘅人，都唔會有好結果㗎。係咁你咧，你一直都留喺何權身邊，佢一直都當佢畜生咁看待。你死忍都係想等機會對付佢啫。呢啲係我嘅事，我要攞返我失去嘅一切，就算付出任何代價，我都係心甘情願。媽媽死之前，我答應過佢2件事，第一係照顧你，我答應過佢，我一定會做得到。第2件事，我而家已經開始做緊，但係時機仲未成熟。我同你一樣，如果唔係親眼睇住何權死，等阿媽喺九泉之下可以死得瞑目，我係唔會心息嘅。要付出幾大代價我都唔理。有一件事，你一定要記住，喺 ICAC 做嘢，唔好意氣用事，要考慮後果。如果唔係，就會好危險。仲有，我以後做嘅嘢，你千祈唔好插手。我咁做，一定有我嘅理由。咁有雅興啊，幫主！這是新的台灣國旗，係新人類嘅國旗。我就係台灣嘅新領袖，台灣係屬於我嘅。你唔係想做台灣總統係嘛？點解唔得？只要有錢，你想做咩就做咩。就算係黑社會，都一樣可以做總統。只要有錢，就可以雄霸天下。如果你做總統，我咪可以做行政院長。發達，發啦！唔好咁快發夢住。我叫你做嗰啲嘢，搞成點啊？冇問題，圍村係我天下，我要收任何地，冇人夠膽阻擋嘅。係啦，你要我幫你收嗰啲地，我全部收晒翻嚟。下一步，你就要當選到鄉委會主席。因為只有咁樣，先至可以將垃圾地變成黃金地。幫住冇問題，只要你肯支持我，我一定可以做到新界嘅土皇帝。皇上，我今日帶隊出走，只係發生啲小意外，但係你都唔使即刻停我職務，唔俾我去查㗎。呢啲小意外唔使搞到咁大件事啊嘛！你聽我講，我唔係將件事搞大，我係覺得何權呢個人好難對付，我係去揾另外一個更適合嘅人選，由佢 take over 呢單 case， 而你就要服從新隊長嘅指揮。我可以講，成個廉署冇一個人比我更加了解何權，所以我有信心一定可以釘死佢嘅，唔需要揾另外一個人嚟接手呢單 case。熟悉何權唔代表可以對付何權嘅，我唔係懷疑你嘅工作能力，我只係想揾一個更適合嘅人選。咁就可以更快釘死何權，唔使等佢喺圍村入邊隻手遮天。This and order， 唔使講咁多啦。哇，咩味啊？咁臭嘅嚇！臭，你包好臭啊！喂，幫我聞下件衫係咪仲有味啫？
我身體點啊就你咩？夠唔夠膽嚟啫？搞唔掂啊！你仲講喎？噴咗好多嘢㗎。死啦！而家搞到我成個流動屎坑咁樣，以後你叫我點樣出去溝女先得㗎？哇！你仲喂，睇 Madam 出嚟啊！走啊！Madam，上頭咪落咗 order 叫我哋拉何強撲街啊！我今次去咧，一定帶埋包屎，質個撲街食晒佢。你要得㗎啦！唔使再講啦，我哋可能再冇機會拉何權呢個人。你唔係講笑啊嘛？佢哋唔係把炮到連老臉都收買咗啊？咁仲有黃發嘅？唔好亂諗啦，係有新阿頭接手呢單 case， 都唔知佢點諗，我哋又點知點做喎？哇！咁大鑊啊！唔係好啱規矩嘅喎。咪係咯，單 case 不嬲我哋跟開㗎嘛，點可以話換就換㗎？咁多位你好，願主與你同在，主保佑你哋啊！神父，呢度 ICAC 喎。神父啊，我哋呢度拜開關帝嘅，耶穌唔係好啱聽。哦。我係嚟講公事嘅，想聽耶穌啊，等我收工喎。你就係新調嚟嘅阿頭啊？你哋啊叫我鬼佬得㗎啦，我係廉政一級調查員。有啲人啊叫我特警新人類嘅，其實我都係個普通人嚟啫。佢哋啊真係識講笑。係咁，請問你嘅真名係咩？同埋你對今次呢單 case 有咩睇法？ My name 汪飛鴻，冇乜睇法啦，一齊隨緣啦。你唔好開玩笑啊，隨緣！如果我哋仲快啲鋤死何強撲街啊，成條圍村都俾佢反轉啊！何權都係人，人生係有起落嘅。你我皆在紅塵中，要對付佢咧，唔好心急，一切隨緣得啦。咁即係點啊？你哋點做我唔知喎，不過呢度好似有人打寫屎咁啊！哇，我頂唔順，我走先啊！喂！喂，點啊？吓？咁即係點啊？咁點啊？喂，老狗。權哥，嚟坐。咁開心啊！培哥先跳飛機啊！周時都係咁嘅，嚟一坐。啊，風涼水涼喎啊！覺得係啊。老狗啊，今年我出嚟競選鄉委會主席，係咩？你就點都要撐住下我，投我一票。權哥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應承咗頭老五㗎，好難做嘅。唔會，我實有 Jackson 俾你噶嘛。咁唔得嘅，我好難做噶嘛，你唔好難為我啦，權哥。點會難做啫？一張選票就換一沓銀紙，唔難為你啦。啊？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權哥，我要講信用嘅。好，既然你咁講信用，就慢慢講你嘅信用啦。繼續陪佢先跳飛機啦。啊？對唔住啊，權哥，下年一定選你啊！放心放心。使唔使出到靚女咁犀利啊？靚咩事？食屎啦！胡鬚佬，咁你而家仲投唔投何長呢票啊？有冇搞錯啊？香港仲有黃法嘅。何權就係圍村嘅法律，唔聽話就會受到好痛苦嘅懲罰。冇搞錯啊！唔好打啦，唔好再打。用員工，用員工啦。佢隻雀仔仲遠啊，剪咗佢啊！你唔好搞佢啊！佢有9代單傳㗎，唔好啊！咁你仲投唔投何權？投，你唔好搞佢啊！姜志成，喂，做咩啊？驚咗我啊？想掉頭走？啊，條哥，你喺度啊啱晒啦！嗱，我老豆咧就嚟選鄉委會主席，你記住投佢票啊，知唔知啊？但我應承咗投老五一票喎。老五，我少你啦！你而家真係唔俾面我啊？唔投我老豆啊？下年一定。喂，低啊！咪喐啊！想點啊？整你噶！好嘢啊！
又收到好多投訴，話何權班人用暴力逼班村民選佢做主席。阿 Sir，呢個成沓報告你睇下佢啊，佢就當我哋冇到嘅喎。我啱啱睇緊呢本大文豪蕭伯納嘅書，佢好貼題嘅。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喎？男人，佢話有地位嘅男人呢，最中意兩樣嘢嘅，係跑車同遊艇啊嘛。唉，呢啲係你啲花靚嘅玩具，真正嘅答案呢係政治同女人。廢話。真㗎，因為啊，佢哋夠晒污糟，而且係越玩越過癮。我想知道你啲咁嘅偉論，同我哋拉何權有咩關係啊？喂，有㗎，都有啲關係㗎。嗱，何權中意玩咯，咪由佢玩多啲咯。你唔係想何權玩轉成條村，搞出人命先去收屍啊嘛？會死人㗎，唔係講玩㗎。唔使心急嘅，何權呢啲人間垃圾，一日做衰嘢就成世都做衰嘢，唔會咁好死改邪歸正嘅。想拉佢仲大把機會。喂，係咁先啊！喂，我仲想睇埋本書嘅，唔該啊。喂，咩大文豪燒垃圾啊 ？Madam， 你知我想點㗎？你撐唔撐我啊？Madam， 真係奇怪啊！乜而家行古惑都有假放嘅咩？小心，越係平靜就越容易有事發生。轉我嗰邊睇下。我砸死佢哋！哇，正啊！有嘢睇啊！砸死人啊！唉，弊啦！死！揸落嚟啊！砸死佢！大鑊！趴低！影出埋俾肥佬女！你講到掠晒，你都唔知你噏乜啊！話你放咗佢哋。喂，老友，你乜水啊？就算3個冇碌，我哋抄事啊！鬼佬啊！主耶穌話神愛世人，乜嘢都關我事嘅。想唔想我醒你一槍啊？唔使，唉，好易話為嘅啫。喂，放佢哋出嚟！咁仲咪怪咯？主耶穌一定會射住你嘅。有咩講，你放咗佢哋落嚟，先至慢慢講啦。飲杯嘢先啦。今日咩風吹嚟啲鄉下地方啊？你係呢度嘅揸 fit 人，我就係 ICAC 嘅無謂人，梗係要嚟拜候下你啦。唉，你唔好咁講啊！我係正當商人嚟，千祈唔好誤會啊！唔係啲咩揸 fit 人嚟嘅。係咩？好啊。
明是你，過嚟，我哋招呼呢位鬼佬阿 Sir。咁大隻老虎嘅？啊，我係鬼佬和尚嚟嘅，呢家嘢你唔啱我嘅，啱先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你究竟係老臉定係神父啊？你嚟揾我咩事先？我知道你而家全力拉票選鄉委會主席，一定有唔少着數啦。咁啊，梗係有着數啦，冇着數你做啊！但你攞着數攞到過晒火位，搞到好多人唔順你，周圍督你背脊。我哋收到投訴啊！如果唔做嘢，又輪到我哋會過火位嘅。咁啊，點先唔過火位啊？你教下我啦。無他嘅，咁啊睇下點樣揸車啦。你過火位嘅，我可以扭翻正嘅。好，夠爽快，講啊，要幾多？咁就要睇下你要扭幾多手太啊。阿 Sir， 你放心，一定順個風油太。誒，飲杯。幾點啊？咁耐㗎，美國明星都到咗啦，係嘛？你淡定喎，話晒佢都係耶穌條僆，點都要睇住佢嘅。好難講，都未必一定嘅。佢每次都唔同嘅。喂，出嚟啦！以後得閒就多啲落嚟圍村。哇，咁快 friend 到燒飲下花酒，食下盤菜，我哋呢度應有盡有。好啊，等我還咗俗咧，一定入嚟探兩隻老虎。咁我係希望耶穌打救你，祝你早日夢境成真嚇。冇問題，神愛世人，人愛做契弟。慢慢行喎，Sir，唔好撞邪喎。撞咗啦！鬼佬 Sir， 做咩你唔拉何權啊？佢都冇做過，做咩拉佢？阿 Sir， 你唔係呀？係人都知個仆街壞事做盡㗎啦。你哋係唔會查清楚先啦。你唔拉嘛？我拉。喂，企喺度！放開我啊！呢度係我話事，我話幾時拉就幾時拉，聽聽話話。如果唔係我就踢你走。我明啊，維護法紀啊嘛。你收咗幾多錢啊？呢啲假設性嘅問題，我係唔會答你嘅。做得我條僆就要聽話，叻唔切咁去做嘢，你唔使知有運行啊！願主保佑你啊！阿門。是，收錢㗎，仆街！我唔理鬼佬常用邊種方式去查何權，總之你哋嘅下屬就要聽佢話，依佢方法辦事。但係鬼佬 Sir 佢嘅做法真係有好大問題，我哋懷疑佢同何權合謀。唔認同你咁諗，總之我絕對相信佢唔會做啲咁嘅事。但係我哋親眼睇到鬼佬 Sir 喺何權間屋嗰度行出嚟，身上面仲袋住大沓銀紙，咁係點解釋啊？我個袋夠好多錢啦，咁你又話我貪污咯？記住，信任係好重要嘅，無論任何時候都要相信你嘅上司。冇事翻出去。都唔知有冇搞錯，而家連大 Sir 都企埋佢嗰邊啊！都唔知係咪連佢都俾人收埋咗嘅啫，荒謬！先生買支旗啊！啤酒唔該。好啊。我真係估唔到，你為咗拉一個犯，竟然知法犯法，去博取佢嘅信任。你咪仲犀利，為咗同你媽報仇，攞翻你阿媽副身家，甘心留喺佢身邊做個奴隸。呢啲係我私人恩怨，我唔想再提。我甘願為僕，得到嘅係我嘅，得唔到亦都唔會後悔。但你身為一個公僕，
你犧牲咁多嘢去拉一個反，你覺得值得咩？你唔明㗎啦。何權喺你心目中可能係堆垃圾，但係喺我眼中，佢好重要。我點會唔明啊？好多年前，你為咗打一個反，放棄高級警務人員嘅地位，放棄你同我嘅愛情，走咗去做臥底。最後你拉到個反，但你又得到啲乜嘢？每個人嘅價值觀都唔同，你應該明白我㗎。飛鴻，過去嘅嘢我都係唔想再提，我淨係想知道咁多年嚟，你有冇掛住我？你想點啊？你今次咁樣搞法，何權呢個人唔係容易對付噶，你要有心理準備，將來你一定要付出好多。我知㗎啦，你都要小心啲。我都係走先啊！幫主，天意盟將會支配成個東南亞，我哋嘅幫會將會係最有錢、最有勢力。幫主有水，一定冇問題。向主席競選嘅情形進行成點啊？唉，冇問題，好順利，只係有啲 ICAC 嘅門口舊啲。ICAC 邊個？咪就係嗰個九唔搭八嘅鬼佬 Sir 咯。ICAC 出動到鬼佬，我認為冇咁簡單。唉，呢個人唔係咁複雜嘅啫。嗱，我約佢出去傾偈，懟嚿銀紙俾佢，咁咪掂啦，一定得㗎噃。越係簡單嘅事，就越係複雜。為咗穩陣起見，暫時低調處理啦。幫主，你放心喎，新界係我嘅地盤，我所做嘅嘢，冇人夠膽插隻手埋嚟。小心駛得萬年船，照我嘅説話做啦。係，咁我走先啦，幫主。嗯。喂，老豆，我 call 勻晒馬，邊個唔投你票咧，就打鑊佢。做嘢要低調啲，唔好搞咁大。點得啊？我哋慣咗打橫行噶嘛，咁又唔慣噶喎。咁依家俾啲黃氣夾實晒啊嘛！黃氣？你唔係有好多 fans 嘅咩？咁露臉咧？露臉？你唔係收埋咗咩？嗰條死鬼佬陰陰濕濕、古古惑惑，都唔知開邊飯，睇定啲先啦。喂，老豆，你唔係驚咗佢係嘛？喂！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要玩你自己玩啊！喂 ，sorry 咯，去邊啊？寫信翻嚟啊！唔好跟住你啊！
何權，我而家懷疑你同一宗非法賄選案有關，請你跟我翻去協助調查。就憑你呢個春袋皮拉我，你買棺材唔知掟啊！你自己做過啲咩衰嘢，你自己心知肚明啊！唔好嘥時間啦，跟我翻去。喺我疏扶緊嘅時候，唔想俾人騷擾啊！我希望你明白事理，跟我翻去。如果唔係，我叉傳埋你阻差辦公。你嘈咩啊？死到臨頭，慳翻啖氣啊！你一打死我，咁我實唔放過你啊！好啊，如果你有命嘅，揾我報仇啦。不過我睇你冇。權哥，權哥喺度開 party 啊！你嚟得啱啦！呢條死靚仔想做瓜我，你兩個死仆街，生就冇屎忽啦，有報應啊！幫我懟冧佢。使乜用呢啲嘢啊？一腳伸佢落山咪得咯。呢條死靚仔揾支槍指住我個頭，好唔老禮噶，我點都要彈翻佢嘅嘢噶啦。你落唔到手，我嚟。等我嚟啊！啲嘢咁粗重。啊！大家係一場同事。你唔使同貓去吹假慈悲，你一就即刻打死我。願主保佑你啊！好兄弟，我哋而家係同一陣線啊！以後有咩好嘢，我一定要預埋呢一份啊！好啊。Madam， 胡椒佢出咗去啊！問佢去邊又唔肯講，咁粒聲都唔出咁。佢出咗去咁耐，一啲消息都冇。佢份人又咁衝動，我驚佢會有意外啊！唔會啩？喂，有人打嚟話胡椒出咗事啊！成個碌蔗嗱，而家連最後一個顧慮都冇埋，可以全力去馬。老豆，你放心，我哋抌佢落波，扯到盡。胡椒，胡椒，胡椒，點解會咁㗎？佢腦部受到劇烈震盪，所以陷入昏迷狀態。佢本來好地地㗎，冇理由無啦啦會腦震盪喎。呢就唔清楚。佢入院嗰陣呢，成身都係泥嚟㗎。據估計係從高處跌落嚟㗎。邊個送佢嚟醫院㗎？一個衣着好怪嘅人，啲衫好似神父咁㗎。啊，仲有，我哋喺佢身上揾到呢樣嘢。以為呢個人嘅槍法都好準啫，你睇下，連十字架都打中中間。佢幾時先會醒啊？好難講，可能聽日就醒，可能呢一世都唔醒。覺得用支槍指住我個頭好唔禮貌咩？對付你呢種人渣，就算一槍打死你都係好正常嘅事。你點解要殺我啊？我殺你全家咩？因為你係廉署敗類，想殺死胡椒。
講嘢有冇根據㗎？呢樣嘢喺胡椒身上攞出嚟嘅，呢個十字架係咪你㗎？啊，你身度有冇港幣啊？有咁咪點啊？你千祈唔好死啊！你身上面有港幣，你死咗啊，董建華變咗非常嫌疑犯啊！你喺度亂講，你咪又一樣亂講。唔好煩我啦，我要翻去瞓覺。你咪走啊！你中意咧就喺背後懟冧我，我真係好眼瞓啊！唔可以再留喺度啊！我收到風，有人準備喺祠堂開大片喎。細佬哥玩泥沙啫。啊，係啦，我尋晚出街踢到嚿銀紙，你知啦，我哋好市民路不拾遺噶嘛，最好係交俾你哋。最近有一班人阻頭阻勢，使唔使內及下？最好搞掂佢哋。嗯。做啊，唔做邊得啊？我哋條村冇咗你唔得噶喎。你估話做就做嘅咩？唉，大家都見啦，何權兩父子啊，哈哈霸霸。如果選咗佢做鄉主席嘅，咁條村啊真係大災難啦，係嘛？唉，總之啊，都唔知點講。唉，佢咁衰，唔好選佢啦。主席個位你做啦。但係唔選佢，激嬲何權，咁得唔得㗎？怕乜啦？團結就係力量，只要一條心，其利斷金，嗰咁嘅何權當我冇到啦。冇錯啦，一要選你啊！冇錯，唔好咁選你啱㗎啦。慢慢商量，慢慢商量啊！嗱，只要我哋夠團結咧，就乜都搞掂㗎啦。何權，一於支持五叔，小心啊！班仆街唔好老豆，我吃佢！冇咁多嘢講啊！做咩啊？冇咁多釘啊嘛！你講咩啊？我做咩唔好啊？何權。何權，何權，做咩啊？幾多鄉親撐我？啊？唔使點咯喎，佢得票過咗一半噶咯。係。由於何權先生現時嘅票數係250票，而何老五先生嘅票數只得1票，何權先生所得嘅票數已經超過總票數嘅一半，所以今屆鄉委會主席由何權先生擔任。少你班仆街冚家產啊！我老豆做鄉委會主席都唔拍手掌，嚇？做咩啊？係咪要我燒你全家？仲唔拍手掌？唔該晒，係唔好咁講。各位鄉親父老，多謝晒，多謝各位鄉親父老支持。今日嗰個何權當選咗鄉委會主席，以後舞照跳，屋照起，街照叫。
溫水。你為咗迷何權對博取佢嘅信任，竟然大義滅親。我曾經講過，做任何事都要付出代價。咁你就快成功啦！未知㗎。總之，一日未完全上岸，我都要去到盡。你明㗎？我知，我真係唔明白，既然有同一個方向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坐埋同一隻艇？咁肯定要行快啲啊！好啊。你而家做咗鄉主席，就要打聽下政府最新嘅發展計劃，幫我哋天意盟揾大錢，仲要運用你嘅影響力改變政府計劃，咁我哋就可以偷天換日。唉，冇問題，我而家係政府嘅高官嚟嘅，就算係想知啲咩計劃都得嘅。你第一件要做嘅事，就係改變西北鐵路嘅路線。將來西北路線我要咁走，經過我哋地方，咁就垃圾地都可以變黃金地啦。哇，幫主，咁好大劑㗎喎！冇問題，我已經同你喺瑞士銀行準備好10億美金，足夠你收購所有嘅地。嗱，呢隻磁碟入邊有晒銀行嘅電腦資料，你攞去用住先。哇！冇問題，包喺我身上。你估你可唔可以幫我攞到啲電腦資料？我唔知㗎，我盡力試下。阿 Sir，佢哋嚟咗啦。好啊。攞咗啦，嗱，謝友邦係過咗10億數俾何權啊，點會剩翻5億嘅？嗰5億係屬於我嘅錢，我自己攞翻嚟用，好應該啫。你唔係嘛？咁都要抽水？如果你要入佢罪，就算1蚊都係證據。你食佢夾棍，何權會放過你咩？我唔知啊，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，係你嘅就一定係。如果整定唔係你嘅，就算你點樣爭取，都係於事無補。點啊？你咪有嘢要講，做咩粒聲唔出啊？Madam， 世紀末關係啊！我今日經過鴨寮街，我見到個收買佬，你知唔知佢有啲咩賣啊？佢大大聲聲咁話有廉潔賣喎。唔好講啲咁泄氣嘅說話啦！而家嘅情況未去到咁悲觀。悲觀？胡椒佢而家傷成咁樣，喺醫院嗰度包到成隻木乃伊咁啊！我唔係話怕死啊，但係一啲保障都冇，你叫我哋點搏啊？你話啦，上面對我哋又做過啲乜嘢啊？咁我哋全部咧，我唔撈，我哋都唔撈啦！你哋唔好咁衝動好唔好啊？呢啲唔係叫衝動，呢啲叫衝勁，係因為我有天生驕人嘅正義感。如果你都有正義感嘅，就應該同我哋企埋同一陣線。走啦！
大金人長啱啦，台架生準備出動。去邊度啊？台德架生就梗係做嘢拉人啦，唔通去溝女 BBQ 咩？我哋要喐何權啊！你唔係同佢好 friend 嘅咩？點會喐佢啊？唔好咪咁多啦。總之上司叫你哋 take action， 咁你就照做。咩啊？你咩身份而家？你叫我去就去啊！我忍你好耐啦！你啲咁嘅契弟賤貨、邪牌二打碌、死雜種、打靶仔，我而家嚴重警告你，收翻埋兩嚿錢，我先同我講嘢啊！喂，你講嘢啲態度咁嘅，完全唔似個紀律部隊喎。冇錯啊！1分鐘之前我做個虔誠嘅基督徒，但係由呢1分鐘開始咧，我就拜關老二啊！你都唔使望住我，由呢1秒鐘開始，我決定唔做，你自己玩埋佢啊！喂，有句啊！喂，好順啊！點啊點啊！其實掂啦。啊，係咁，你哋啊幫我老豆完成黑金政治啊！呢啲錢啊，攞去使。多謝。多謝，多謝晒耀哥。耀哥真係冇事啊！呢啲係濕碎啦！我老豆統一天下，到時啲錢啊多到你哋啊豬都縮埋啊！咁啊，真係關照下啦，耀哥。耀哥，整緊好錢啊，耀哥。識做啊！點使？ Madam，你翻嚟啦？係啦，你哋執嘢去邊啊？我哋頂唔順鬼佬做埋啲衰嘢，無法無天。冚家都知道係個仆街隊你噶啦，我哋唔做噶啦。你哋誤會晒啦，鬼佬好人嚟噶。你唔係昏迷到傻咗啊嘛？連佢哋都當好人？如果嗰日唔係鬼佬好槍法啊，佢諗到條好橋，將個十字架擋喺我心口度嚟開槍，你今日就唔係同我講嘢，同鬼講嘢噶啦。呢排咁掂，我哋睇下今晚喺邊度威好過啦。上窮都幾難。你好肥喎啊！畫到豬頭咁啊！拍咗耀哥你揾食，點會莫財啊？梗係啦，多得耀哥你關照啫。哦，幾人齊喎？警務處、消防處、公務局，所有現差廚嘅人都喺齊度，仲高興過慶祝回歸大典。啊，連老臉都嚟埋啊！咁啊，更加要一齊飲杯啊！咁又係啊，飲埋呢杯咧，你哋一齊去入籠，唱首友誼之光。你哋幾個啊，好好珍惜呢個機會啊！咩意思啊？我哋懷疑你哋非法收取利益，妨礙司法公正。唉，太多啦，都唔記得晒。總之上到法庭咧，法官會話你聽點解。你都食懵咗啊！就憑你一個啊，可以拉晒我哋？吔屎啊！我哋成隊人嚟拉你，你今次走唔甩噶啦！你使整個825啦！我哋係咪 take action 啊？講嚟咯，做唔做嘢？胡椒，你哋追嗰邊。Yes sir。仆街啊！走甩咗添。應該解決到嘅。老豆，老豆，我幫你搞嗰鑊嘢黃咗啊！而家老臉吹渦輪通緝我啊！快啲幫我拆掂佢啊！點拆啊？你都知㗎啦，老臉班人啊，反轉之徒就係屎啊！嗰個死鬼佬，我以為佢收規啦，點知佢先係攞命藤。呢劑嘢連我都唔掂啊！咁點啊？咁都要着草㗎？着草？你話着草嘅點啊？老臉要拉人，就算你落到地獄，都有辦法滴你上嚟。咁我會死梗？今次件事係你做得唔好啦，你賴咗嘢翻嚟，仲連累埋天意盟，你死都應該㗎。嚇？點解？喂，幫主，咁點得啊？唔係連我個仔都要懟冧埋啊！做大事就要有犧牲，咁嘅道理你都唔識咩？
冇人估到件事會發展成咁嘅，你都有眼見嘅啦。每一件事我都係盡心盡力做到最好為止。盡力同成功係兩回事，犧牲同大義滅親都係一樣。你落唔到手啊？有冇搞錯啊？要我殺我個仔，苦毒不吃兒啊！點解要咁做啊？你有婦人之仁，殺唔落手咧。你嚟啊！吓，要我殺老豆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冇辦法，遊戲規則就係咁，兩個只能活一個。仆你個街啊！你都戇居嘅，要我冧老豆，我冧你老母啊！果然俾我估中，你兩條友都係養唔熟嘅。係啊，吹咩？冇子彈，唔使解釋啦。背叛我嘅人唔會有好下場。快走！你小心啲啊！出埋啲嘢去邊啊？啊！你已經玩完啦，我嚟係攞翻屬於我自己嘅嘢。Piano， 你個死八婆，出埋我！哼，點？話俾你知，所有嘢都係我俾 ICAC， 我要殺死你，為我媽。你唔好行埋嚟啊！再行我開槍噶，你聽清楚啊！當日你殺死我阿媽，攞晒我哋啲錢，咁多年嚟，我喺你身邊，真係比先更難受啊！係，我都知我好對你兩母女唔住，但係都已經做咗啦。想開槍？開啊！想開槍殺我啊！開啊！你個死棍，想冧我？招你！出埋我！殺我啦！殺！姑娘，出埋我！你打死我！你打死我啊！我死咗，個 BB 都會死埋。我有咗你 BB 啊！有咗我 BB， 點解你唔早啲講啊？我一直都想話俾你聽，但係你唔俾機會我講啊！死啊你！你個死八婆！家姐，你點啊？我已經殺咗浩權，攞翻晒我哋以前啲嘢。媽媽應該安息。我
終於了結咗一件心事啊！家姐，家姐啊！你攞條命去搏，值得咩？飛鴻，好似你講，每一件事都要付出，要代價。今次我覺得我咁樣做好值得，能夠瞓喺你身邊，我好舒服。答應我，唔好俾我瞓啊！我好攰啊！家姐，你唔好死啊！我唔想。家姐，家姐，何強你個人渣，衰人，人渣，人渣，死人！點咩事啊？服毒過量啊！死咗咯喎！咁都要救㗎。死都要救。鬼佬 Sir， 多謝你救咗我。鬼佬 Sir， 之前誤會咗你 ，sorry。哦，唔緊要，呢單案完啦，我啊做翻神父，呢度咧就你睇住啦。咩啊？你唔係我哋阿頭嚟嘅咩？係咩？梗係啦。願主保佑你哋。恭喜晒你啊，老五！再見再見。多謝多謝啊！咁啊好啦，多謝晒。而家一天都光晒。係啦，梗係啦嚇！圍村嘅環境咁複雜，一定要我哋啲咁正義嘅人先至可以管得掂嘅。冇錯冇錯。唔阻你啦，唔阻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，拜拜，得閒再傾過啊。喂，我是，謝謝你，沒問題沒問題，我一定盡力做好的，你盡管放心好了。老五，你要在圍村繼續我們的黑金帝國。如果合作成功的話，我給你的獎金，相信你3輩子也花不完。
你點啊？我已經殺咗何權，攞翻晒我哋以前啲嘢。媽媽應該安息。我終於了結咗一件心事啊！家姐，家姐啊！你攞條命去搏，值得咩？飛鴻，好似你講，每一件事都要付出，要代價。今次我覺得我咁樣做好值得，能夠瞓喺你身邊，我好舒服。答應我，唔好俾我瞓啊！我好攰啊！家姐，你唔好死啊！我唔想。家姐，家姐，何權你個人渣！衰人，人渣，人渣，死人！有咩事啊？服毒過量啊！死咗咯喎！咁都要救㗎。死都要救。鬼佬 Sir， 多謝你救咗我。鬼佬 Sir， 之前誤會咗你 ，sorry。哦，唔緊要，呢單案完啦，我啊做翻神父，呢度咧你睇住啦。咩啊？你唔係我哋阿頭嚟嘅咩？係咩？梗係啦。嗯，願主保佑你哋。恭喜晒你啊，老五！再見再見。多謝多謝啊！咁啊好啦，多謝晒。而家一天都光晒。係啦，梗係啦。圍村嘅環境咁複雜，一定要我哋啲咁正義嘅人先至可以管得掂嘅。冇錯冇錯。係唔阻你啦，哦，唔錯唔錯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，拜拜，得閒再傾過啊。喂，我是，謝謝你，沒問題沒問題，我一定盡力做好的，你盡管放心好了。老五，你要在圍村繼續我們的黑金帝國，如果合作成功的話，我給你的獎金，相信你3輩子也花不完。